有杯 dry martini。dry martini 啊，唔該。你老味，你俾杯橙汁我，而家靚女先去坐吧台啊？你歧視我啊？身份證。嚇？身份證啊！你咪玩嘢啊？靚妹，你知唔知唔夠18歲冇飲酒㗎嚇？我點睇都夠稱啦，係嘛？你唔好以為着到 OL 咁就可以扮大哥啦，妹。你冇嘢啊？你知唔知飲酒係可以毀你人生㗎？你可唔可以好好享受你15、16歲嘅青春，好好地讀書啫？摸個樣真係咁後生咩？知道。知道仲飲酒？咁我飲橙汁咯。咁咪乖咯。你知唔知啊？之前有個妹妹啊，未夠稱喺隔離間酒吧飲完之後有咗，我鬧咗佢成晚。你唔好介意哥哥咁嬲啊！我真係唔忍心再見到個咁可愛嘅妹妹又再出事。哥哥你唔好嬲啦，咁我而家翻去就讀書，準備下年考 DSE。我埋單。等陣。東哥哥請你飲橙汁。多謝東哥哥。誒，冇走住，八達通夠唔夠錢搭車？有啊，我用學生八達通有優惠噶嘛。DSE 加油 ！Fighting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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又夠翻一個。東哥哥，上集個靚妹，叫我妹豬咪得咯，一杯 Sex on the Beach 啊！身份證。講笑咋，人哋都未夠18歲，點飲酒嘛？嚇得我差啲鬧你㗎啦！東哥哥 Annie 茶，你大個女咗好多喎！呢個咧就係上集同你講，飲咗酒之後俾人搞大咗個肚嗰個靚妹。不過幾個好乖㗎啦！哇，今日咁齊人，東哥哥入廚房整啲好嘢食俾你哋。你哋兩個坐梳化傾住偈先，快豬啦！ ，Hello 姨姨，姨，阿嬸你咩料啊？我點睇都16歲啦，係嘛？原來你細我2年㗎，すごいね！八婆，大家心照啦，你着埋校服扮後生，會唔會搶啲啊 ？over 咗喎！你講咩啊？我真係今日先18歲㗎咋。07年18歲。嗯。Annie ちゃん，東哥誕生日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生日快樂，姐姐。好，你哋兩個慢慢食蛋糕先。東哥哥入去廚房整埋手未啊？拜拜。出咗。哦。係咧，妹妹啊，你讀邊間中學㗎？求記。本當呢，我個老 best 都係讀球記㗎，60班洪家豪啊，你識唔識佢啊？家豪我識，佢屋企黑玻璃㗎嘛。係啊，啲人真係叫佢做家豪㗎，你真係識佢㗎喎。啊！我唔記得咗餵奶啊，我翻屋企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妹豬 Annie 啦，翻屋企餵奶啊！邊個食煙啊 Annie 啦。 ？Bad girl，又食飯煙，點餵奶咧？係啦。你啊，千祈唔好行食煙。知道啦，東哥哥。食蛋糕。好啦。嗱，自己你18歲生日咧，我買18個俾你。多謝東哥哥。東哥哥，一杯 Vodka Orange 唔該。哦。我今日叫酒飲喎。哦。你做咩唔出我身份證啊？嚇？我唔夠18歲啊！你第一集嗰時話我唔夠證飲酒噶嘛？你喎，冇玩啦！你今日發生咩事啊？你忍心睇住我酒後亂性啊？呢個社會就會多一個未婚嘅未成年媽媽噶啦！你賣酒俾未成年少女，我告你，我告爆你！夠啦！我都想北京傾下，我都想見每個客都好似15、16歲咁嘅樣。自從我換翻呢副咁耐唔見咗嘅眼鏡之後，我開始睇清楚啲客個樣，我先知道啲
其實係殘酷啊！東哥哥，唔好叫我哥哥，你根本大過我。東哥哥，我多謝你俾我揾翻18歲之前嘅青春啊！係呢一段俾你 check 身份證嘅日子，係我呢世人過得最開心噶。年齡真係咁重要咩？妹豬，我再見翻你啦！東哥哥，我哋一齊離開呢度，去自修室溫 DSE。你有冇聽過問愛戀易學能精可可否惡補嘛？然後你我輕輕